迎收睇《夢的家園 Channel》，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Mona。今日就嚟到呢個中山淡洲天花板佳景康城，同大家再度介紹下㗎。嗱，有睇我 Mona 夢的家園嘅視頻嘅朋友仔咧，其實都知道㗎啦。我 Mona 都介紹咗咧唔少嘅一個佳景康城嘅視頻啦。一個咁靚嘅身後嘅園林位置咧，其實已經做好啦。嗱，之前啲視頻咧係未有㗎，因為未整好啊嘛。嗱，從我哋鏡頭前面咧，我哋咧會睇到咧好多已經做好一個，包括係風雨連廊啦嘅做緊㗎啦。咁呢一度咧就已經做好咗一個水池景啦，有小橋流水一個景色啦。仲有咧，其實佳景康城咧入邊室內嘅交標非常高，大家都應該係知道好出名㗎啦。而我哋呢一個小區嘅園林咧都唔輸蝕㗎喎。而家已經大興土木整緊㗎啦，有啲已經完成咗啦。好似我而家咧點解係企喺呢一度咧，就係已經做好咗呢一個俾展示俾大家睇。仲有好多嘅一咧陸續會落成㗎啦。好，首先啦，同大家介紹下而家現況賣緊嘅樓先。而家賣緊嘅係第8棟同埋第14棟嘅樓王。14棟樓王單價比較貴，Mona 今日唔會同大家主推㗎。今日 Mona 主推嘅就係8棟。8棟嘅就係我呢個前面呢個位置，係啦。8棟呢個位置咧就係2梯4伙嘅戶型嚟嘅。其實佳景康城好多絕大部分都係呢一個戶型噶啦。2梯4伙，左手邊嘅係89平方，右手邊嘅係105平方同埋118平方嘅4房。咁左手邊咧89方同埋105方都係3房2廳2廁嚟噶嚇。咁咧交標非常高，都不在話下啦。仲要咧我哋個密度咧都唔差㗎，因為咧其實咧密度咧比較低啦，咁同埋咧深得點解深得業主嘅歡迎咧，就係我哋呢一度咧其實單價咧都唔算貴嘅。講淡洲嘅天花板，其實單價咧16,000蚊一方左右嘅啫。咁如果頭先講到話89方幾多錢啊？總價大概142萬左右啦。咁月供其實都係4000零蚊，所以咧大部分嘅香港朋友仔啦，同埋街坊咧都可以咧接受到呢啲價錢㗎。好啦，咁另外啦，我哋另外一個105平方一陣咧鏡頭都會介紹翻㗎，我哋嘅視頻都會介紹啦。咁嗰度咧總價大概係168萬左右啦，單價都係16,000蚊一方。咁供咧都係供大概5000蚊一個月左右嘅啫。咁所以咧都係算係比較上，我覺得淡洲天花板嚟講咧，用料咁靚咧，都算係咧比較平嘅一個項目嚟㗎。好，同大家講下我哋佳景康城嘅一個呢個叫交通配套啦。其實大家我相信都唔會陌生㗎啦。交通其實呢度起咗咁多期，咁多人口入住咗，都知道㗎啦。大家嗱，我哋呢度咧交通咧2個大商場包圍啦，一個就係優越城，另一個就華發商都，兩個大概距離呢度咧都係10分鐘嘅車程嘅啫。係啦，咁仲有咧，我哋去港珠澳大橋口岸過關咧，你搭個滴滴佢都係20分鐘，揸車都係啦，好方便嘅。好啦，咁跟住我哋再講下咧，如果你唔揸車點咧？如果唔揸車，門口就有大巴永東巴士，大家掃開個微信小程序都睇到啦，往返香港㗎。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就非常方便啦。交通生活配套都唔使介紹咁多啦，係啦，粗略介紹咗。咁另外咧，我哋呢一個佳景康城咧，其實自帶會所嘅，有游泳池啊，有健身中心啊。咁我哋呢一個會所都好出名噶，而家係使用緊噶，唔使等啊，使用緊噶。因為呢度已經起咗好多期噶啦。咁而家其實咧，我哋呢度咧睇係身後睇翻咧，都係有個天秤喺度，都仲係起緊好多唔同嘅樓噶。係啦，咁一陣咧陸續會同大家咧介紹翻啦，亦都係呢一個位置咧係交樓嘅時間啦。呢個位置交樓嘅時間咧係明年27年嘅12月31號啊，記住12月31號先交樓。但係一陣我會帶大家上去睇實體樓嘅，係啦，唔係異地樣買家，係實體樓嚟嘅。咁咧我之前咧介紹過一啲咧視頻咧，大家都有睇到噶啦，嗰啲單價咧就係差唔多，但係咧而家咧，我覺得係再抵買咗少少㗎，而且咧質量又一樣，所以係好值得大家留意㗎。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咯，帶大家上去睇下咧咁靚嘅咁高標準交付係點樣嘅先。
好，我哋咧上到嚟第8棟呢一度7樓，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實體樓啊。咁當然啦，交付時間係出年2027年嘅10月31號哈，記住。但係我哋而家咧係上嚟睇緊嘅實體樓噶啦。咁我哋咧2梯4戶嘅戶型嚟嘅，右手邊2個咧就係分別係118平方同埋105平方嘅4房2廳2廁啦。咁跟住呢度左手邊咧呢2個鏡像嘅戶型，即係對面嘅戶型咧就係89方3房2廳2廁嘅戶型嚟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通過一個電子門鎖，然後我哋全部都係一個眼見即鎖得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噶啦。咁我哋右手邊啦，係啦，鏡頭右手邊啦，嚟到呢一度啦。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方太嘅3件套啊，斜級抽油煙機、燃氣爐、消毒碗櫃，全部都係方太噶啦。仲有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呢一啲鋼琴漆咁靚嘅一個櫥櫃啦？嗱，呢個櫥櫃咧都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嚟嘅，做得係非常修飾咧，得非常好啊嚇。咁然後仲有眼見即鎖得啦，呢一個星盤啦，咁大嘅一個星盤，然後仲有下面仲有儲物嘅櫃嘅空間，呢一個雪櫃嘅位置放到3層高嘅嗰啲雪櫃噶啦嚇，大家買幾大都得噶啦，但係唔可以買咁闊咁解啫嚇。咁我哋天花咧有一個樂聲牌 Panasonic 嘅呢一個涼霸，煮住飯都唔會流汗啊嘛，舒服好多。仲有呢一個咧，我認為係非常實用嘅生活小露台啊！呢度咧發展商好細心，做咗雙層隔音玻璃，一個小窗，一個露台門仔。咁然後仲有呢度咧都係做好咗俾大家嘅洗衣機架，係洗衣機嘅櫃啊。咁咧呢度咧可以放下啲洗滌嘅用品啦，洗衣液啊咁。呢一個咧放翻嗰個大眼雞，我哋叫做即係前置式嘅歐洲運動洗衣機啦。咁呢度上面又可以晾嘢放嘢，係咪？咁都可以做翻個少少儲物嘅空間。熱水爐又可以咧掛埋出嚟你個生活小陽台噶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入翻去呢個嗱，其實佳景康城咧出名係用料靚啊嘛。咁全屋咧都有華為嘅智能嘅電器噶啦，即係智能嘅一個裝置啊嚇。咁咧我哋呢度天面度咧呢一啲線咧全部都係交付嘅標準啦，而且我哋喺呢度係中央空調，唔會話有一台分體式嘅機突咗出嚟噶啦，因為全部收晒喺入邊噶啦，全部分體式交付嘅標準啦，而且個牌子係日立 Hitachi 嘅。跟住我身後呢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嚟嘅，咁呢一個窗咧就係向住你哋嘅飯台啦，然後你哋咧就可以放一個大概係8到10人嘅圓形餐台，然後仲可以放下一啲餐邊櫃，擺下你啲收藏嘅一啲靚酒擺設等等啊，或者擺翻部咖啡機度沖下咖啡飲，係啦，呢一度位置咧都係非常之寬敞。跟住到呢一個客廳啦，嗱，客廳咧大概係接近4米嘅開間啦，咁然後呢一個牆板啦，電視嘅背景牆板呢一個發展商已經做好咗俾大家，唔使自己費心做啦，花心思做啦。咁然後咧，電動嘅窗簾係嘛？呢一個智能嘅家具啦，都係華為啦，電動嘅窗簾啦，而且咧佢係3開門嘅一個露台嚟㗎。咁開大咗佢嘅空間係再大過2扇門嘅露台門啦。好啦，我哋出嚟呢個露台位置喎，露台位置咧都係好寬敞嘅。雙層嘅隔音玻璃嘅一個圍欄啦，然後呢一度咧可以放下你哋啲健身器材啊、健身單車，或者放翻啲凳喺度咧，大家嘆下茶，3、5知己喺度嘆下啤酒啊、咖啡啊咁都可以啊嘛，係咪？好啦，跟住我哋咧入翻去睇翻我哋陣間嘅佈局啦。陣間嘅佈局咧，我哋首先睇咗一個客廁所先。嗱，其實佢啲門鉸咧，呢度咧都係非常之好，非常之靚啊，做得係啊，呢啲鋁合金嘅門鉸嚇。好，我哋睇翻5件套齊備，再加碼加多個頭頂啊，樂聲牌 Panasonic 嘅浴室寶啊，中意暖氣又得，抽風又得，係啦。呢一個位置雙層嘅一個窗戶啦，有埋一個手動嘅百葉簾開合嘅，係啦，開閂。跟住我哋全部浴室嘅品牌，無論係廁所啦、座廁啦，同埋呢一個水龍頭花灑咧，呢一啲咧全部都用呢一啲外國嘅品牌，但係國內製造嚇。好啦，跟住我哋對面咧就係第一間睡房。咁呢個第一間睡房咧，我哋咧係方方正正，然後呢一個位置咧係多咗咧，可以做翻個梳妝台或者一個書台㗎。咁然後可以放下一啲牀尾櫃啦，或者你放2個床頭櫃、一個衣櫃，跟住放翻一張雙人床咧，都係啱啱好㗎啦。呢度咧房間都係用中央冷氣嘅。
好啦，呢個第二間房間咧都係有華為嘅智能系統啦，加埋日立嘅一個中央冷氣品牌，方方正正細頭先嗰間房少少嘅。咁一個咧方正咧就可以放翻一張雙人床啦，同埋咧一個細嘅衣櫃都可以嘅。呢一個咧交樓標準咧仲有喎，大家睇下咧，我哋依家呢啲牆布咧都係好靚㗎，係啦，呢啲全部都係好靚、美觀同埋好實用。我哋睇下個主人房。好啦，咁主人房個浴室先，主人房個浴室呢一度咧，其實咧就非常之寬敞噶啦，咁唔使介紹啦，同客廁嗰個嘅配套咧，嗰個裝置咧一樣，仲乜大過客廁少少添。好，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咧。大家睇到啦，呢一個位置咧好深嘅，可以放翻雙人床啦、三邊落床啦，全間主人房嘅牆布咧都係已經係包埋喺入邊噶啦。同埋咧，我哋個中央冷氣啦、華為智能系統啦，全部都有晒噶啦。咁我咧拍攝期間都好多業主嚟睇樓啊，好多客人嚟睇樓嚇，好旺嘅呢度。所以咧嗱，同大家講翻先，呢度係中山淡洲嘅天花板嚟㗎，堪稱呢一個街景康城。咁一陣咧，我會帶大家睇一個大少少嘅戶型嘅，因為咧。再大少少嘅戶型咧係再吸引啲嘅，咁而家同大家報咗一個價錢先，總價嚟講咧，呢一個89方嘅3房2廳2廁嘅價錢咧係140萬左右，142萬㗎。咁咧呢一度嘅單價咧係16000蚊一方，16000蚊一方。咁我哋呢一個咧實用率都幾高下㗎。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供樓嘅話，供樓咧大概係4000蚊一個月左右嘅啫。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就快啲揾我啦。一陣咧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大少少嘅戶型。同大家介紹一個大少少嘅戶型啦，呢一個戶型咧係04號單位嘅實體樓嚟啊，105平方都係同頭先介紹嘅視頻喺同一層噶。咁呢一個咧就係3房2廳2廁嘅戶型嚟嘅，眼見式所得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噶。我哋睇下有幾高嘅交樓標準啊！大門呢個位置連埋一個電子門鎖噶。我哋咧入到嚟過咗呢個玄關位置咧，呢度可以放下呢一啲鞋櫃啦。咁然後我哋睇到嘅係華為嘅一個全屋嘅智能系統啦，同埋咧呢個斯萊克嘅一啲電掣位啊，係一個插咗燈掣位啊，咁所以咧都係高嘅交標嚟嘅。仲有我哋而家睇到嘅一個飯廳同埋客廳，全屋咧都係一個中央冷氣日立 Hitachi 嘅牌子啦，頭先都有講過噶啦。好啦，咁我哋睇埋呢個電視牆板啦，電視場景板咧。都係標配嚟㗎，做好咗俾大家㗎啦，非常之優雅㗎。好，跟住呢一度位置咧，唔夠4米嘅開間，但係我哋咧呢一度係絕對可以放到一個按摩椅啦，或者係一個 L 型嘅 sofa， 然後我哋都可以整翻個大頭射喺度，嗰個距離感咧係非常夠㗎。好啦，跟住我哋咧先睇咗呢個露台先，因為要帶咗大家去睇一啲寬敞而又靚嘅一啲景物先嚇。好啦，我哋咧呢一度咧4邊開門嘅一個露台嚟㗎。咁咧我哋開嘅之後咧就會非常大嘅一個空間嚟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出邊咧而家施工緊啦，唔出去啦。咁咧我哋外邊呢個露台咧都係一個幾深嘅一個空間嚟嘅，雙層嘅隔音玻璃啦，同埋咧我哋留意下我哋嘅廳呢一個上面雙路軌嘅一個電動窗簾都係一個標配嚟㗎。好啦，我哋睇埋呢個飯廳先。飯廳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放到圓形嘅餐台啦，或者係長方形嘅餐台啦。你哋見客嘅話咧，大概8到10人都冇問題㗎啦。仲有呢一個咧3趟門嘅一個廚房門，3趟門咁變咗咧，你開咗之後咧係比2趟門係更加寬敞、更加大㗎。好啦，跟住呢一個位置，呢一個咧本身係一個廚房櫃嚟嘅，咁呢度台面可以放下你哋嘅一啲小廚電啦，係咪？好啦，儲物櫃嘅空間咧都係依然都好夠足夠噶。上面呢度一排 L 型，下面一排呢一度都有2個，係啦，咁所以咧都夠噶啦，我覺得。而且咧發展商標配嘅3件套咧係方太品牌，抽油煙機、明火煮食爐同埋一個消毒碗櫃已經係標配嚟噶啦。仲有咧就係我想睇睇咧呢一個啦，呢一個嘅洗手盤出去呢個小露台，生活小陽台咧，我覺得係需要嘅、重要嘅。點解咧？因為咧，我覺得我哋晾衫啊，同埋洗衣機位咧，都係可以隱藏咗啊！喺廚房出邊比較方便啦。咁好細心啦，發展商做咗雙層隔音玻璃啦，一扇窗同一扇門，然後呢一個洗衣機嘅櫃
都做好俾大家係交付標準嚟㗎。呢度可以置物，你放你啲洗衣液啦、柔順劑啊咁樣。咁呢個放翻一個咧前置式嘅一個大眼雞咯，我哋叫做嘅洗衣機都冇問題啦。上面又可以晾嘢放嘢嘅。好啦，咁呢度咧就放翻熱水爐啦。好，跟住我哋入去睇翻咧，我哋一個正間嘅佈局㗎。正間嘅佈局咧，啲用料都非常之靚嚇。我哋咧左手邊呢度咧，呢個客房呢個客房咧，同頭先89平方嗰個咧係大啲嘅，係啦，係大好多。咁然後我哋上面都係做翻全部嘅一個中央冷氣啦，華為嘅智能系統啦，呢個日立嘅中央冷氣啦，同埋呢一個可以放到書台啊，或者係你哋嘅梳妝台啦，咁樣，咁跟住放翻一個三邊落床嘅一個床啦，係啦，咁然後咧呢度放埋衣櫃，呢度放衣櫃好啲，個人覺得呢度放衣櫃好啲，呢度又放翻一個雙人床咧，咁就非常好啦。好啦，跟住我哋睇埋咧客廁先，客廁咧呢啲膠咧頭先都講過啦，都係靚嘅用料啦，加埋咧5件套啦，漢斯格爾嘅一個洗滌盤座廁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呢個浴室嘅鏡櫃啦，哇，好靚！呢個鏡櫃2個有置物空間喎，係啦。咁然後咧，仲有我哋頭頂天花板嘅一個樂聲牌嘅浴室壩啦，冬天都唔怕凍啦，直接可以有暖氣啦。仲有我哋呢一個用料非常靚嘅一個做工企缸，同埋我哋呢個漢斯格爾啦，都係一個嘅浴室啦，5件套啦。咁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個名次嘅設計，然後再有呢一個手動嘅百葉窗。係啦，呢個非常好嘅雙重玻璃嚟㗎，雙層玻璃。好啦，跟住我哋去翻第二間房喎。呢個第二間房咧，同89方嗰個咧唔同，就係大啲，但係個間隔咧我都係一樣嘅，因為佢係四四方方正㗎。呢度咧好好放嘢啊，冇咩角位嘅，所以咧呢一度唔會話突然間突咗出嚟有啲位置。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放翻兩邊落床，然後你可以放翻個大少少嘅衣櫃，床尾櫃咧可以放翻個薄薄地都得㗎啦。好啦，其實全部睡房咧都係有華為智能系統啦，同埋咧日立嘅中央冷氣嘅空調調控㗎。咁呢一個位置啦，我哋睇翻咧係浴室。呢一個主人房嘅浴室好似咧，我哋呢度直入要轉個靚彎入嚟嘅。咁因為呢一個位置咧，好大嘅。呢一個咧係接近正方形，但係又唔係正方形。咁呢個淋浴空間咧都幾闊落下㗎，係啊，幾闊落下。咁主人房嚟講咧，我最欣賞就係呢一個啦，漢斯格爾嘅智能馬桶啦，係因為佢發展商封咗，開唔到俾大家睇，就係好正嘅，我覺得。咁鏡櫃又有2個啦，跟住呢度有個洗手盤啦。好啦，跟住我哋出去嚟咧睇埋呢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一度咧，哇！呢度有200尺喎，係啊，呢度有200尺，即係靚嘅。因為咧，我覺得係空間感好足夠，亦都好深。俾大家睇下，展示下先。哇，好大，係啊。咁 L 型嘅窗啦，咁個採光度梗係一流啦，係咪 L 型啊嘛？咁同埋咧，呢度都係有中央空調，日立中央空調啦，華為嘅一個電動窗簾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要提啦，就係呢啲牆布，呢啲睡房嘅牆布咧，發展商都已經做好咗交付標準俾大家噶啦。所以咧，其實呢一度，尤其是啲踢腳線都已經做好咗啦。其實呢一度咧係高交標，堪稱係中山淡洲嘅天花板嚟㗎，個交標係啦。咁所以咧，太快啦賣得，而家咧第8棟啦就差唔多啦，而家賣緊啦。咁14棟咧都係賣緊，咁14棟就係樓王啦，單價會比較高一啲。咁所以咧我都推薦翻大家買翻8棟呢一個位置嘅。咁報下價錢先，呢一度咧就係16,000蚊一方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嘅總價咧係大概係168萬左右啦。咁我哋月供咧只需要大概係5000蚊左右嘅啫，就可以拿下呢個單位噶啦。咁呢一個咧，我覺得交通配套咧係非常一流嘅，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先。呢一度咧，我哋2個商場咧都係好易可以去得到噶。一個咧就係優越城啦，10分鐘可以去得到；另外一個咧就華發商都係咧兩邊咧10分鐘都去得到噶啦。咁呢2個大商場都可以咧照顧到你嘅生活日常所需有餘噶啦。咁仲有啦，我哋咧
一個交通配套咧都好完善嘅，就係咧我哋20分鐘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返香港啦過關。仲有咧，我哋呢一度係自帶樓巴車嘅，即係我哋有直通車往返香港嘅佳景康城，大家都應該有睇到啦。永東咧，你一掃開佢個微信小程序永東咧，都已經睇到有佳景康城直達去到樓盤呢度門口嘅永東巴士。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好適合香港嘅業主嘅，係啦，香港嘅一個居民。咁如果咧你哋對交通有什麼疑問有興趣咧，都可以問翻我。好啦，仲有咧就係其實我哋呢度係淡洲啊嘛。咁我自己個人見到咧，我之前嚟呢度咧，其實你都睇過我哋夢的家園，我 Mona 介紹好多佳景康城嘅視頻。但係咧之前咧其實係整緊路、掘緊路，亦都係。我覺得係兵荒火亂嘅，尤其是咧落班啊、下班啊、時辦繁忙時間咧，更加係塞車添。但係咧，我而家嚟到咧，係好多都已經整好咗啦。你知啦，大陸嘅一個修路工程係可以好快噶嘛，好神速噶嘛。咁跟住咧已經整好晒啦，然後咧好靚啦啲路已經。咁但係當然咧有部分都依然係整緊嘅，呢個肯定㗎啦。因為你唔修路、唔加闊嘅話，你咁多樓盤嘅吞吐量，你點吞吐啲人口咧？係咪？咁呢個咧？佢哋政府起碼唔會唔做啊嘛，起碼做先啦，係咪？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佳景康城所謂堪稱嘅天花板樓盤咧，係值得去留意嘅，真係值得留意同埋去購買嘅。好啦，嗱頭先講咗啦，交通啦，然後仲有我哋嘅生活配套啦，仲有講埋咧我哋呢一個嘅超級大盤嘅一個好處先。其實咧呢個超級大盤嘅好處咧，就係我哋銷量咧都係排緊咧頭冠亞季軍係頭3名以內嘅位置㗎，咁然係咁嗱，但係我唔知26年，因為26年未完啊嘛而家，所以其實我都覺得26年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值得留意嘅樓盤嚟㗎，始終咧都係銷量非常高，喺淡洲咧係頂位嘅一個樓盤啊。好啦，呢一度價錢咧其實同中澳春城對比咧係貴少少，但係咧我覺得兩個樓盤咧各有各好嘅。如果你哋都想留意翻淡洲嘅視頻咧，淡洲嘅樓盤嘅話咧，都可以睇翻我 Mona 夢的家園嘅視頻，我哋咧都有幾條介紹淡洲3大盤㗎。嗱，一個係依家我同你介紹嘅佳景康城啦、中澳春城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咧仲有一個嘅就係錦繡國際花城，呢3大我 Mona 覺得值得大家密切留意嘅呢個淡洲3大盤㗎，雖然佢哋由低、中、高嘅價錢都包攬晒，適合你哋唔同人士嘅需求㗎。所以咧，如果你哋有興趣或者對我今日 Mona 嘅視頻呢條視頻有興趣嘅話咧，都歡迎你哋咧約我 Mona 嚟睇樓。咁我哋會有安排專車接送，從你家門咧到我哋樓盤呢度去睇樓㗎，仲有最緊要啦，記住我哋夢的家園係會贈送39,988蚊一個全屋家電大禮包，即是話你收到呢一個咁靚嘅一個單位之後，家電我哋全部安排好，然後你拎包就可以直接入住㗎啦。咁呢度交樓時間記得留意啦，就係出年嘅年底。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快啲 call 我啦。好啦，下次見啦，拜拜。如果你哋鍾意我嘅視頻，快啲訂閱我夢的家園嘅 channel 啦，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我嘅視頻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啦〜